秋冬天氣特別乾燥，皮膚好容易變得好乾㗎。嘴唇嘅皮膚因為特別薄，而且冇皮脂腺，所以更加容易乾燥、甩皮，甚至乎爆拆㗎。好多人咧都會搽潤唇膏咧去保護嘴唇嘅。有啲女士更加話俾我知咧，佢1年365日，日日都搽潤唇膏㗎。我哋市面上咧都好容易買到好多潤唇膏㗎。不過你會發覺喎，譬如我今年買嗰支潤唇膏，用唔晒，擺到出年啦，攞翻出嚟咧仲未變壞嘅，咁好容易解釋啫。原因咧就係因為裏邊添加咗化學防腐劑。我哋每日飲水啦、食飯啦，其實都會將我哋嘴唇上面嘅潤唇膏咧一齊吞埋落肚嘅。你有冇諗過1年之間，其實我哋就食咗好多化學防腐劑呢？當然我哋明白呢啲化學防腐劑咧對健康係冇好處嘅。唔想咁樣可以點樣呢？我哋就應該選擇一啲成分天然、冇添加化學防腐劑嘅潤唇膏啦。今日我就會教大家整呢一種潤唇膏嘅。等我介紹今日用嘅材料同工具先。材料分別咧就有植物油、向日葵籽油啦。抗氧化劑咧就有植物角鯊烯、維他命 A、維他命 E， 同埋我哋會用少量嘅黑森精華油加強咗護唇功效㗎。仲有咧就係蜂蠟啦。咁工具方面咧，當然就有裝住蜂蠟呢一個燒杯啦，一個小蠟燭、唇膏筒、金屬棒啦，同埋一個不鏽鋼嘅匙羹，係要嚟做攪拌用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蜂蠟啦，同埋呢一個向日葵籽油咧混合咗，然後咧就喺呢一個小蠟燭上面加熱去燒嘅。主要嗰個作用咧，其實係將嗰個蜂蠟溶咗去煮溶佢嘅啫。點解我會用呢一個向日葵籽油呢？其實大家都可能知道向日葵籽油係可以食用，煮餸嘅時間都會用啦。咁所以我嚟整唇膏呢，就算個潤唇膏食咗吞落肚呢，都唔會有啲咩壞處嘅。咁而且向日葵籽油呢，營養價值其實相當之豐富嘅。咁佢有維他命 A、D、E 同埋卵磷脂，仲有啲不飽和脂肪酸啦。咁我哋知道卵磷脂咧，其實就有一個對皮膚有一個保濕嘅作用，而維他命 A 同 E 咧就係天然嘅抗氧化維他命咯。咁所以我嚟做潤唇膏咧就會比較滋潤同埋營養價值好豐富，對我哋嘅皮膚都好好嘅。好啦，咁好快你見到咧嗰啲蜂蠟咧已經溶晒，而家只係液體嚟嘅啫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就會再加入一啲抗氧化劑啦。首先我會加入呢一個植物角鯊烯先嘅。植物角鯊烯咧，其實喺橄欖油裏邊提取出嚟嘅，佢有一個抗氧化嘅作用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亦都有一個保濕嘅功效嘅，會令到我哋嘅細胞嘅帶氧量增加啦。咁所以其實喺抗氧化、抗衰老咧都有一個好好嘅功效嘅喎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我哋會加維他命 A 啦。維他命 A 咧，我就會落1小滴嘅，跟住我會再落維他命 E。維他命 E 比較結一啲，所以我咧會咁樣撩一滴出嚟，佢滴咧會快少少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用嗰個不鏽鋼匙羹咧攪勻佢啦，攪拌一下。好啦，攪勻晒之後咧，最後一步咧，我哋就要加香薰精華油啦。今日我哋咧就會加呢一個 Palmarosa 嘅。其實咧，馬丁香茅咧，佢最主要嘅功效就係保濕啦，改善乾燥缺水嘅皮膚嘅。咁所以對嘴唇嗰個保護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不過如果個嘴唇已經係乾燥到爆拆有損傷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用薰衣草啦。因為薰衣草咧有消炎殺菌同埋修補皮膚損傷嘅好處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只係需要加幾滴嘅啫。當然我哋都係要攪勻佢啦。好啦，攪勻晒啦喎。
我哋呢就將佢倒落去唇膏筒嗰度。呢一個份量呢，其實就夠我哋做2支潤唇膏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潤唇膏呢，我哋而家睇到佢仲係液體嚟嘅，我哋呢就要等大概25至30分鐘啦，半個鐘頭左右，佢就會完全凝固，到時呢，你就可以擰出嚟用噶啦。哇，咁快呢2支潤唇膏就凝固好咗啦！頭先我做潤唇膏嘅時間，大家都見到我冇落化學防腐劑㗎啦，所以呢就唔似得市面上嘅潤唇膏可以擺咁耐㗎。但係頭先呢，我哋都放咗天然嘅抗氧化維他命嘅，所以保存期呢大概4個月左右。如果你每日都用呢個潤唇膏嘅話呢，其實4個月你就會用晒㗎啦。咁簡單又咁容易做，你都快啲整翻一支俾自己用，或者整嚟送俾朋友啦。